喂，大家好，又翻嚟我哋雙 P show 啦。咁啊，今個禮拜我哋新嘅形式啦。咁啊，當然有我 Piers 啦，同阿 Perry 喺度啦。咁但係咧，今個禮拜我哋有3節節目嘅。今日咧就係我哋兩個嘅齋吹清談節目啦。星期三咧我就會有一啲價位上面分析啊，同埋 follow 翻啲嘢啦。咁星期五就交俾阿 Perry 去做節目啦。咁啊，今個禮拜咧 Perry 就即係我哋唔能夠唔講我最中意講嘅呢一個戰情匯報。係，其實都唔可以話我哋齋吹嘅，咁其實我哋都有個宗旨嘅。其實逢星期一最主要就即係 review 翻啦個 weekend 發生咩事啦，同埋睇下 forecast 翻今個禮拜啲經濟數據啊、event 啊，睇下乜嘢要大家要留意嘅。因為大家都知啦，我哋做咁多年嘅最主要都係 focus FX 同埋金啊嘛，咁就係即係希望幫到大家啦。我哋嘅資訊雖然係齋吹，就希望就即係有資訊之餘都大家聽得開心啦。係啦，咁啊，因為有鑑於我覺得我哋嘅優勢咧，就係好輕鬆咁樣講好多嘅新聞俾大家聽啦。希望大家用一個舒服啲，又關少少投資事，即係唔好齋完全唔關事啦嘅立場去做啦。咁啊，我先講咗呢個週末啦，唔好講週末啦，其實基本上係講琴晚啦。琴日朝頭早起身，我唔知你幾點起身啦。琴日咧我就大概8點到起身啦。哇！星期日都咁早，慣咗老人家。咁啊起身跟住見到咧我而家個習慣一起身就睇 Twitter 先嘅，跟住睇 Twitter，跟住Donald Trump 就話咩炸咗nuclear site 啦，咁我就咁黐線，即係呢啲嘢咧，即係講就好耐啦 ，OK， 咁啊，但係咧，琴日就突然間發生啦，咁啊好簡單咁樣 recap 俾大家，咁就係美國咧就派咗個戰鬥機群啊。咁啊，最終知道係150架戰鬥機啦，咁啊要用 B2 隱形轟炸機帶嗰個穿透嘅轉地嗰個轉地炸彈去呢一個伊朗啦。咁啊，據報咧係飛咗37個鐘頭，由去至返沙早頭啦。佢出個 tweet 咧就係啱啱炸完翻歸，跟住就即刻 tweet 啦，即係好趕時間，即係驚大家唔知道第一手消息，即係佢嗰個，即係佢要快嗰啲 news 咯。係啦，佢快過伊朗嗰啲人啲 Twitter， 所以第一個 tweet 係佢。咁啊好犀利啦 ，OK。咁啊喺個過程中炸咗3個核設施啦。咁啊原因咧係咩咧？就係其實咧以色列係炸唔到嘅，因為咧據報咧要去炸得穿呢個地下碉堡咧，就淨呢個冇咁嘅技術咯，佢哋應該宇宙得一個地方做到，就係美國，再得嗰粒飛彈係做到呢個角色嘅啫。咁佢就俾以色列游說咗佢參戰啦。咁啊喺個故事上面係好 surprise 嘅。咁但係我咧。其實上個禮拜你已經講話咩嘅咯喎，話特朗普會叉腳埋嚟喎。係啦，咁啊，其實咧當時咧我個諗法係好天真嘅啫，即係我會話2年前呢一個Tom Cruise 突然間拍翻個 Top Gun 2，大家你有冇睇啊？Top Gun 2有嘅有，咁經典點去睇啊？點解無端端俾錢幾下年？上一集係1980幾年嘅，係1980幾年無啦啦2022年播翻出嚟咧，唔係再做咗。揼錢再出去拍，揾個老人家咧，虐待個老人家要揸戰鬥機，呢件事係匪夷所思。我覺得咧一定有陰謀，一定係有。哇！咁都俾你諗到，一定係好似啊！我唔係第一個同你講，我同好多特別嗰啲監製，我成日 say 肯定就快炸㗎啦！你睇翻啦。咁啊啲監製有啲女性嗰啲咧係好唔中意睇戰鬥機，話好悶啊，飛嚟飛去咁。但係男士啊，對於呢啲嘅劇情係比較哇正，好刺激喎咁樣。咁啊所以我就覺得應該係有機會炸，但係咧我個諗法就係佢唔會派地面部隊嘅。係應該唔會。係啊，因為之前都幾次都好大鑊噶嘛。係啦，就係地面部隊太大鑊啦，所以唔會派地面部隊啦。咁就去做呢件事啦。咁如果幕咧係講阿 Tom Cruise 咧係要去嗰個基地要用好短時間，跟住咧就要射粒飛彈，跟住又係入咗個核設施啦。咁個故事咧影射2個國家嘅啫，一係咧就係北韓，一係咧就係伊朗啊嘛。咁啊最終而家就係搞掂咗伊朗啦。咁啊你唔知有冇留意阿金仔講嘢？金仔講咩？金仔話唔玩核武啦，即刻咁得意，係驚咗佢啊！知道哇呢條傻啦，唔好搞啦。咁樣啦，個故事就係咁啦。咁啊炸完之後咧，其實咧就而家咧係未有嗰個 report 出嚟講話，喂炸成點？但係咧根據即係佢嘅 spec 嚟講咧，基本上咧2粒呢一個轉地炸彈咧，其實基本上已經炸晒㗎啦。但係佢最後發咗14粒。
係不計工本啊，每粒係過千萬美金咁樣，即係14個幾萬億港紙咁樣啦，所以好癲啦咁樣炸。咁最終應該咧就令到咧伊朗喺呢個核上邊嘅發展咧就一定會倒退幾廿年㗎啦。能唔能夠而家討論係能唔能夠改變佢嗰個成個嘅叫 regime 啊，即係轉個計劃係啦，體制啊，即係要神權落台係個關鍵啦。不過成個故事發展咧，其實上個禮拜唔知你有冇留意啦，其實你應該實有睇，就係伊朗嗰邊自己出個即係喺新聞出個 video 啊嘛，就有影住個核子嘅標誌，係啦，冇下個，係咯，咩個世界要咩等啊咩性咁嗰啲咧，即係其實我發覺即係時至今日啊，其實我懷疑伊朗根本係冇核彈。哇！呢個我覺得佢哋根本冇核彈。其實一直講，其實講咗咁多年，又話咩前排先話 news 又話佢哋咩搞緊濃縮鈾又呢又路咁樣。其實根本係仲係研發當中，未去到即係製造到核彈嗰個程度。如果唔係，我覺得就即係美國冇理由咁大膽叉腳埋去嘅。同埋加埋個情況就係即係以色列都炸咗佢2個禮拜啦。其實你見佢所有嘅反擊嗱，當然我唔排除可能啲 news 係撳低咗啊。咁但係伊朗嘅反擊好似全部都係即係拗痕咁喎，你點都好似炸唔到以色列，跟住而家就連美國插埋隻腳埋嚟，我覺得佢更加應該完全係冇還手嘅能力喎。所以你睇所有嘢咧，基本上都即係所有 investment product 啊、啲金啊、咩性嗰啲，其實都完全係冇反應。今朝裂口高開之後咧，都唔使2個鐘跌翻晒落嚟。咁我懷疑根本全世界都知，伊朗都係冇啦，都係紙老虎啊！你呢一個咧就比較大膽嘅假設啦。咁啊市場就第一個係 very，我純粹係以觀察角度咋。你見金都唔喐。嗱呢個位置啦，即係對於我上個禮拜講有嘅時候咧，我唔知有冇印象，我就講咧個關鍵喺邊咧，就係會唔會封霍爾木茲海峽？係。咁霍爾木茲海峽咧，其實咧就你要封，咁你會影響到人嘅嘛？一嚟影響自己嘅，係。但係因為佢主要喺嗰度出口啲石油去中國度啦，另外咧就影響其他嘅伊斯蘭國家，而嗰啲伊斯蘭國家咧唔同派別㗎。嗰啲係遜尼派嘅，佢係什葉派嘅，什葉派沙地啊，沙地嗰站啊，冇錯。咁嗰邊係和諧啲嘅，咁啊唔係嗰啲係揾錢啲嘅，即係唔好搞咁多嘢，大家揾水啦咁樣。我反而覺得 OPEC 嗰邊咧係應該 welcome 佢封個海峽嘅，因為 OPEC 過去呢年幾2年不停話減產嘅原因係目的係咩啊？就係要推高個油價啊嘛。咁如果真係好話唔好聽，伊朗真係要增產喎，而家老細啊，邊度減產啊？因為增產都要加升嘅，犀利。係啊，所以佢而家就係點解？即係一直即係講真，你所有賣貨商都係㗎啦，想個價高啊嘛。咁我諗佢係好 welcome 伊朗嗰邊封鎖海峽嘅，即係封鎖完個海峽個油價越升越高嘅話，咁其實就 OPEC 嗰邊就越着數。我覺得個情況應該係咁樣。喂，咁呢個係好合理，好合理。但係佢有冇能力封係個關鍵，即係你頭先你都講得啱啦。喂，俾人打到7個柒頭皮咁樣啦，點樣封啊，大佬？佢而家阿哈梅內伊已經匿埋咗啦，已經欽點咗3個未來準神權領袖出嚟啦。喂，你知啦，你啱啱上個禮拜做完節目之後咧，以色列超誇張啊，就係用個假訊息號召咧呢一個。伊朗高層開會，用把假聲空嗰把假聲出嚟，一 call 完佢就一嘢就遮晒全餐咁樣起晒喺度啦。點搞咧？我真係覺得好難以置信啊！所以我覺得咧個油價反映咗呢樣嘢。咁喂，講真，你琴晚發生啲咁嘅事，今日唔高開又唔係好俾面啫，點都要高開㗎。高開咗。咪去到78咯？你見到嗰個紐油去到78㗎，上完之後咧就回啦。而家仲要係去到74添，我覺得其實基本上咧真係差唔多咧，就俾咗個位大家咧去話俾大家聽。嗱，而家啲陰燭嚟㗎，開78，而家74啦。咁啊，晾住呢位，其實就算佢回，佢唔會一嚟去翻之前50幾㗎嘛。你慢慢逐級個零2個禮拜回一少少個，喂，你係沙地正斗喎，你諗下而家賣翻啲貴油，我終於明白點解佢走去俾錢特朗普使啦。就係特朗普同佢講，嗱，陣間咧我下2個禮拜會做嘢㗎啦，到時咧你繼續出啦。
啲價會賣翻好啲㗎啦。喂，真係唔奇喎！如果唔係沙地都咁傻啫，你又出油同我爭市場，仲要我俾錢你使投資你喺度成萬億。喂，個故事原來劇本真係寫好咗喎。喂，我諗今次就伊朗嘅結局隨時真係好似伊拉克咁樣噶啦。咁雖然可能未必會派地面部隊啦，但係而家你睇根本幾個炸彈都搞掂晒嘅，即係今次有啲科技，咁就隨時就過多一段時間，伊朗就換完所有高層之後就聽聽話話噶啦。我諗就而家講緊即係兩邊啦嚇，有啲人就講話好大機會就揾翻之前咧呢一個伊朗嘅王朝啊，突然間唔出個名個王朝先，會回歸嘛，即係就回歸翻去捧翻佢做親西方啦。咁但係有啲人就話唔會啦嚇，呢個位置咧都眾說紛紜嘅。咁我哋到時再睇啦。但係基本上伊朗重傷，其他嘅恐怖分子咧，其實就真係冇影響力啦。咁啊，反而我就諗緊，喂，特朗普嗰時講嗰個方向點樣處理呢一個巴勒斯坦，就話咩啊？總會變成呢個旅遊勝地啊！即係可能有機會啊！真係呢件事真係好匪夷所思。咁啊我哋今個禮拜即係我諗呢一個軍事上邊啦，即係變化都好快嘅。即係我哋 update 到呢一刻啦。即係星期三啊，兩日後咧，可能已經有啲唔同嘅。咁啊，反而我哋睇下，即係你個除咗咧啲軍事咧太難預計嘅時間性啦，你覺得嚟緊有冇呢個禮拜有冇啲咩日子你係特別覺得啊要留意下或者點啊？喂，因為如果呢個 event 上面即係打仗呢一單嘢咧，就最主要就睇下伊朗即係點反擊啦。如果真係過去呢幾日都平靜，未來呢幾日都平靜嘅話咧，我諗都冇啦，啲嘢都彈唔到上去嘅。因為我記得上個禮拜即係我星期三嗰條片都講啦，即係如果你 review 翻上次俄烏開戰呢個金價好，即係其實飆完一陣之後呢，飆咗2個禮拜之後呢，其實 overall 個金價都係向下跌嘅。即係當啲人將個 focus 由打仗即係 shift 翻去其他因素啦，因為嗰個熱度咧撐唔到咁耐，開仗打仗嗰啲，咁就所以就未必會真係可以令到所有嘢即係咁大反應咯嚇。咁睇埋未來呢幾日啦。咁而經濟數據方面，我記得今個禮拜重點就禮拜尾啦，有 PC Price Index 咧就係通脹數字啦。大家都知我一直講就過去呢2個月咧，其實個通脹都係美國通脹都係放緩嘅嚇。咁暫時嚟講，你話 PCE 嗰度就應該預期都未必會即係會反彈得咁犀利啦，即係可能跟翻上幾次嘅 trend 啦，都係放緩啦嚇。咁但係有一點我諗大家要留意嘅，因為上個禮拜就啱啱好美聯儲議息會議啊嘛。咁雖然個會後聲明咧就冇乜太多 surprise 出嚟嘅，都係話睇餸食飯啦，即係如果啲通脹真係反彈嘅，咁就真係要冇得減息噶啦咁樣。但係如果大家諗深一層咧，其實過去呢幾個月咧個啲通脹咁樣放緩法咧，啱啱對上呢次個議息會議佢都冇出嚟講話會即係加密翻啲減息嘅次數啊，或者提早減息嘅話呢，我諗未來呢1-2個星期或者1-2個月啦，當嗰啲關稅個因素開始 price in 開始 factor in 喺而家個經濟上邊呢，咁都幾難再即係如果上次都唔話有機會提早減息嘅話呢，未來呢幾個月咧都未必會出現到提早減息嗰啲言論出嚟嘅。咁所以就可能就我諗下次都係 keep 翻可能而家 existing 即係而家呢一個 forecast 都1至2次減息個情況。咁今個禮拜炒嘅話，如果再炒 PCE，可能有機會俾大家即係如果你話金啊其他主要貨幣金嘅話，可能衝翻上去俾大家攞個高位都唔出奇嘅。咁呢個就大家可以睇下把握咯。我見到咧，即係今個禮拜尾仲有啲消費數據啦，物資跟周消費信心指數啦。其實呢段時間就美國個消費市場個信心就係 keep 住都係麻麻地嘅，麻麻地啊，係啊。咁再睇翻咧，就即係主要都困擾住就係關稅啦。第二樣嘢就係嗰個多個裁員啦。係。咁我睇翻好多個報道開始講咧，其實都 confirm 咗咧，其實去到咧今年嘅10月咧，基本上啲人咧真係會冇工做㗎啦。咁所以到時又會有個影響啦。咁而家即係嚟緊嘅方向，即係先前因為由
由 Moody's 嗰個事件之後，令到個金價反彈完結咗，跟住最近再破完低位，而家又反彈翻上嚟啦。咁啊，橫行大概而家現價就美匯指數99啦。咁啊我哋留意下會唔會有其他數據變差，變差就會炒經濟衰退個情況。咁但係暫時嚟講，第二季係非常之樂觀嘅。咁啊 depends on 第三季嗰個數字啦，因為呢段時間其實你見到每個季度嗰個 sentiment 都好大變化。第一季咁啊，炒哇好差好差好差，第二季突然間好樂觀好樂觀。加埋反彈，即係你見到啲指數股啊個股反彈都係好犀利啦。咁啊，所以呢個暫時嚟講呢個，我見到個美匯呢就唔係好反映嗰個內部經濟嘅狀況。係。反而就係即係仍然都係即係講緊佢個財政唔理想啊，即係擔心佢嚟緊嗰個財赤會令到美元個貨幣貶值啊，或者失去嗰個地位啊，嗰個情況都持續咯。咁啊，暫時仲係99個幾啦。咁啊，而黃金呢段時間即係我覺得呢，其實都似翻先前即係呢2年呢地緣政治因素嘅情況，一嘢就谷咗上去，跌件事淡忘呢。就打橫行，又唔回點回？其實講真，而家3300好犀利㗎啦，即係你轉頭突然間又唔知啲咩消息，俄烏仲未搞掂㗎嘛，搞咁耐，喂突然間有啲乜嘢緊張，咁咪一入飆一飆，咁咪又篤穿個歷史高位㗎啦。但係俄烏就其實我覺得個金價油價其實冇乜太大反應，啲人個 focus 都唔喺嗰度，咁反而就即係伊朗嗰邊咯。咁同埋就今個禮拜頭先啱啱睇咧，咁其實星期四仲有個美國 GDP 嘅嚇。第一季度 GDP 嘅，咁暫時 forecast -0.2喎，咁即係話係咪真係滯脹有機會呢？咁佢第一季啫，咁你第二季嘅數據而家 Atlantic 係估緊正2點幾咁啊嘛。係上個禮拜我睇你條片啊，你話係而家都仲係好幾強噶嘛？係好勁噶，其實，所以都其實因為你嗰個關稅嗰個變化咧，下下都彈弓手咧，出邊你諗下啲人落訂單，突然間我冇得落喎，突然間落喎，咁。你冇個預測性啊，即係我預測啊，例如我嚟緊呢幾季個經濟好，咁我買多啲訂單，咁你個 PMI 嗰個訪問有意思，哇！我都估唔到下個季度係點嘅，突然間又話減，突然間又加，咁我即刻截單噶嘛，咁你嗰啲預測性好低咯。你而家又去翻3.4啦，上個禮拜都回過落嚟2點幾嘅，係突然間又預測3.4% 增長，咁你呢啲就超勁增長啦，即係以3.4嚟講。咁唔係嘅，而家個 fluctuation 即係冇啱啱特朗普個推關稅嗰陣時咁犀利嘅，因為而家大家都知佢會彈弓手彈出彈入啊嘛，咁其實大家都預佢應該都唔會好極端施壓完之後就會放屁㗎啦，都會彈翻出嚟㗎啦，咁所以就我諗暫時個市場氣氛都冇想像中咁差，我覺得。係，咁啊。反而就係睇即係嗰啲資產類別啦，即係好似今次咁嚟講，呢個以美國參戰根本係非常之大件事，但係個市況咧，即係無論股票期貨啦，同埋即係匯金嚟講咧，其實咧比想象中細，喐得細。係。咁啊喺細嘅時間，我哋有啲咩部署？你覺得除咗之外，有冇諗到啲咩？冇啊，反而而家就大家即係成個 focus，因為之前傳統上如果打仗金價會升，啲避險資產美匯會升，跟住個 yen 會升。yen 係完全冇喐。係反而係倒轉喎。係啊。因為我記得上個禮拜我提過大家咧，就話 yen 即係如果即係咁嘅情況都升唔到上去的話。係啊，148啦而家。係啊，因為上個禮拜畫咗個橫行區俾大家噶嘛，我就話試下個頂隨時，因為啱啱前個禮拜開始以色列炸佢。咁就都上唔到去，咁個勢就一定係弱噶啦。咁就等佢穿，如果穿嘅話咧，個目標我記得我講差唔多148啦，即係去翻之前個頂嘅。差唔多到添。係啦，而家差唔多到。咁其實過去呢個 weekend 啊，即係反而最好做就係 yen 喎，即係估佢唔到一穿咗之後，其實上個星期五已經穿咗噶啦。咁今個禮拜裂口高開，佢唔似金同埋唔似油啊。金同埋油彈咗上嚟之後咧，都仲要掉翻轉，升唔到上去。咁反而個 yen 就跌。一直跌，冇完全冇反轉嘅餘地。呢個咧啱啱 weekend 就做咗個 PowerPoint 啦，咁啊星期三就會喺要塞度講嘅，就係主要講 yen 啦。其實嗰個我將個總結個結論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參與我哋個 webinar 啦。咁啊其實個結論咧就係見到 yen 自從加完息之後，開始個國債拍賣唔到之後咧，連日本央行嗰個講法都唔同咗。即係而家你其實你個通脹都好犀利㗎，日本。
但係唔敢佢講遲早會翻落嚟，已經唔敢講話我哋要正視佢啊，要強力加息啊，已經個態度軟咗，因為實際兩雙面人啊，佢而家已經將賣債嗰個規模即刻要減少，因為個市場食唔到佢，市場又唔知道你會唔會嚟緊加息，我而家買我咪會輸咯。反而而家個情況，而家日本咧要再行，要再慢啲，同埋佢同個市場個溝通要再緊密一啲。如果唔係咧，盞搞到自己。係，我諗佢都係要再寬鬆噶啦。我諗即係我諗而家隻 yen 之前上140咧，應該係近期個最強嘅個底嚟嘅。咁而家就睇下會唔會即係當然啦，第一個 target 148啦。咁其實我覺得隨時上翻152都唔出奇，就去翻呢度。咁暫時留意住先咯。有冇即刻 plan 去啊日本啊？冇啊！我已經安心啊，應該去歐洲都係歐洲，唔係去日本。好啊好啊！7月啊，地震啊！唔知。好，喂，咁啊今日咧就我哋齋吹節目咧講到呢度啦。星期三咧我又俾個詳細啲嘅價格分析俾大家啦。咁啊星期五就交俾阿 Perry 啦。喂，咁啊我哋今日節目講到呢度啦，大家記得咧 subscribe 同 like 我哋 channel 啦，記得俾多啲意見我哋。咁啊希望咧做到一啲我哋又喜歡大家中意聽嘅節目。下次再見，拜拜。OK，拜拜。